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嘉怡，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見唔見到我着住呢個 Vancouver 嘅 sweater 呢？因為咧今日就要同大家講溫哥華10月嘅樓市簡報，係咪好貼題呢？好啦，首先加拿大央行咧喺9月17號就公布咗將呢個隔夜利率由2.75% 減到去2.5%，所以而家問銀行借錢買樓咧，優惠利率就大概喺4.7至到4.9%。咁減息對買家嚟講當然係好消息啦。除此之外，9月咧係貨源好充足嘅水平入邊，咁啊10年嚟平均咧都係12000個 listing 度啦，咁但係而家咧有成17000喎，咁啊多咗好多啦，貨源好充足啦，咁同埋咧無論喺 condo 啊、townhouse 或者獨立屋咧，今年嘅價錢亦都比上年9月平，咁你話會唔會再跌咧？咁我哋就睇翻銷售量嘅數據啊，原來今年咧9月比起上年嘅9月咧銷售量其實係高咗1.2%嘅，即係代表暑假後咧漸漸係多咗人買嘢少少啦。咁啊因為價錢咧亦都有下降，咁啊獨立屋跌咗4.4%，公寓又係跌咗4.4%，townhouse 咧就跌咗2.7%。咁好多人都會問會唔會再跌呢？咁其實今年咧真係好多政治啊、貿易嘅變化啦，咁失業率又高咗啦，咁所以其實真係好難預測嘅。不過咧，我哋都好明顯見得到，就係貨源係多咗，價錢亦都有下降，利率咧亦都減咗少少。咁所以就算未去到谷底咧，其實都係一個買樓嘅好時機。咁買樓嘅人就好開心，但係賣樓嘅人咧就真係有啲頭痛啦。咁喺列治文嚟講咧，其實要賣出一個單位平均都要42日或者以上喎。咁我之前都有個 video 咧，有講解點解啲樓賣極多賣唔出啦，又或者有啲咩方法可以拆解嘅，咁大家可以重溫下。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，希望呢個 video幫到大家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